啦。但係今晚8點正先開始，我係睇8點好似呢場個場，咁所以咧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剩啦。咁係啦，我哋就係考試啦，所以嚟溫書。咁但係溫書之前咧，因為咧到而家都未食嘅，而家煮個麵食先，因為真係好肚餓。你以為？哇！好靚，但係佢個天已經冇咗。喂，It's OK。呢度見唔見到？而家繼續行。Oh my god，好靚今日嘅天。我到啦，我哋而家行佢就得啦。哦！勁好笑呢個人。我哋即將要迎接我哋第一個舞台劇。你係咪第一個舞台劇？係啊。我真係從都冇睇過。今日嘅 OOT 入去。我而家影緊燈牌。想要。買咗呢個，之後仲有呢個，呢個係咩啊 ？poster， 之後仲有呢個，呢份嘢勁靚咯。查啦。我嘅結論就係我抽我哋班贏咗呢3獎啦。即係佢有咩？佢有彤彤啊！唔夠錢，所以我哋就係可以買成。揀到了。It's OK， 我已經有抽到我最中意嗰2個啦。因為我驚佢個 friend 要走啫，但係我好死。